大家好，今次我介紹呢一個單位咧，就係太子道區嘅亞皆老街一帶啦。咁佢就係雅士花園嘅3座啦。咁佢實用面積咧就1056尺，而且係3房1套單位嚟嘅。我哋依家嚟了解一下。呢一度就係鐵閘一入到去嘅門口遠景位置啦。咁然後我影住嘅就係3座嘅入口。首先入到嚟長走廊，好多收納排櫃嘅空間啦。咁然後行完長走廊啦。咁呢度就係一個客飯廳啦，客飯廳就好分明，而且一個橢圓形嘅玻璃窗，咁有透光度十足喎。然後廚房位置啦，咁然後呢度望出去揾到個公園仔，就坐向東南面嘅。咁去到廚房嘅位置啦，咁同樣係正正方方，配備煮食爐等等。咁然後廚房隔離嘅咧就係工人房啦，其實可以見到咧工人房空間都好闊落喎，咁而且都有個窗口位喎。咁然後走廊呢個位置啦，咁連接住睡房同埋洗手間。咁首先呢間第一間客房，無論係啲書桌啊、啲設施啊、收納空間，其實都應有盡有噶啦，配備一個床位喎。咁然後我哋再行出去啦。行出去正對面嘅就係客廁啦，咁有企缸設計啦，有個通風嘅窗口喎。咁然後走廊直行去到第二間嘅睡房啦。咁同樣啦，兩間睡房嘅空間咧，其實都非常之闊落嘅。咁擺咗張單人床啦，咁佢啲空間咧，其實咧都唔會感到好壓迫喎。咁然後其實呢個位置透光度都好充足喎，咁就好適合攞嚟做下功課等等嘅。然後再行返出去走廊，咁呢度個櫃咧都仲有一啲收納嘅空間。咁然後去到主人房嘅位置啦，係一間套房嚟嘅。咁可以見到空間好闊落啦，仲有個3邊落床，而且都配備啲書桌啊、電腦桌等等。咁無論係擺一啲衣物啊，咁嘅話咧，其實咧空間都非常之足夠嘅，咁就好適合一啲中意打扮嘅人啦。咁然後去到套廁啦，咁套廁同樣都係一個企缸嘅設計，熱水爐嘅設施應有盡有。可能有唔會覺得其實1000尺攞嚟做3房1套，咁個空間其實會唔會好浪費咧？咁我又唔認同呢個講法嘅。咁其實因為咧，如果你做3房1套1000尺嘅話，咁其實都可以見到佢個客廳嘅實用率咧，其實都非常之高嘅。無論係擺啲大型家私啊、按摩椅啊，咁其實空間都非常足夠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睇完咁多先。如果有任何疑問，歡迎聯絡翻我92700013，或者 WhatsApp 我69077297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